Hi, welcome to the 23rd Udine Far East Film Festival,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 the film Keep Rolling. My name is Kevin Ma. I am the host of this Q&A. Joining us today, he is a longtime art director and production designer, but now he has made his directorial debut with the film Keep Rolling. Please welcome director Man Yim Chung. Hello， 導演。Hello， 你。OK， 咁第一個問題先啦，點解你會決定拍一套關於許鞍華嘅電影咧？其實我入咗行咁耐啦，即係一路都做美術，咁我自己都中意睇紀錄片嘅，咁一路都識到好多朋友啦，特別係國內啊，或者東南亞，或者甚至乎係美國、歐洲，都聽到好多朋友話咧，其實佢哋細個嘅時候好中意睇港產片嘅，甚至乎覺得有啲話係即係港產片對佢嚟講有好大影響咁。咁而許鞍華亦都係港產片導演裏邊一位咁重要嘅導演。咁我覺得其實即係好值得將佢嘅故事可以能夠讓更加多人可以知道啦。咁但係當時我自己就發覺原來香港有關電影人嘅紀錄片好少啊。如果冇記錯咧，好似淨係得杜琪峰導演嘅《霧霾》，咁當然發覺之後原來有啲更加早期嘅導演嘅紀錄片，但係比較近我哋熟悉嘅電影人紀錄片好少。咁而當時因為我咁啱同阿 Ann 係做緊《明月幾時有》啦，係大概2016年嘅時候。咁因為每日開工都係一齊工作，咁突然間有一日就有一個念頭想拍一個佢嘅紀錄片。咁於是乎就開始咗。咁你問佢嗰陣，佢點樣反應咧？好得意嘅，其實嗰日咧，我就係我哋搭緊車去現場。咁我就同我同事傾開，我就話好少香港電影人紀錄片。咁佢話不如我哋拍啦。咁我話咦都好啊！即係本來冇諗過，因為我自己本身係 art director， 即係我唔係導演，亦都未拍過紀錄片咁。但係好似突然間有一個想法，就好似覺得因為同佢好近啊，即係我去做呢件事好似好方便，同埋即係如果唔做，會唔會有人做咧？咁即係突然間有一個好衝動嘅諗法。咁然之後嗰晚翻到酒店咧，就 send message 俾佢，咁就問佢話導演，我想做一個你嘅紀錄片咯。咁但係佢好快就覆翻 message 嚟，就話你咪拍咯。如果你唔驚定係冇人睇嘅話，咁我後嚟知道佢應該係有啲後悔嘅，因為佢冇諗到原來即係我哋一拍咗幾年啦。咁即係同埋跟咗好長時間。就係咯，你拍咗都拍3年啊嘛，我記得話3年幾嘅。3年幾。咁其實有啲咩令你堅持到繼續咁去拍咧？我諗，因為我自己一開始咧就即係雖然冇諗到好清楚個紀錄片嘅結構係點樣啊，但係我自己一開始知道呢個唔係一部電影嘅 making of， 即係唔係關於某一個階段嘅一個製作過程，係關於即係佢成個人嘅故事。咁即係你開始咗，特別我開始喺片場開始啦。咁發覺。即係唔係淨係話拍啲佢喺片場嘅，即係記錄咗佢喺片場一啲佢拍攝時嘅情況就算啦。即係我需要更加多時間去講，即係比較佢本人，即係深入一啲佢本人嘅故事啦。咁尤其是紀錄片，有時候你有一個 subject matter 嘅時候，你真係需要花時間啦，同埋花心機去即係接近佢多啲啦。即係譬如約佢出嚟傾偈，可能都約好多次啊。咁同埋仲有包括佢其他即係去學校講書啊，或者同朋友食飯啊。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唔係話好短時間之內可以完成嘅。咁同埋當時我自己有個諗法嘅，因為我係喺明月幾時有嘅時候開始呢個 project。我本來係諗住咧，如果佢一路拍到佢下一部戲嘅開鏡嗰日，就係我呢部戲嘅最後一個鏡頭就好啦。即係由一部戲開始去到下一部戲嘅開始，即係記錄咗成個導演創作嘅過程咁。當然因為即係香港作為導演要拍一部戲都唔容易啦。咁當時我哋拍咗幾年嘅時候，佢都仲未有一個好
明確下一部戲係幾時開。第二咧就係因為其實要醖釀一部戲嗰個過程相當之困難，即係譬如佢同老闆傾投資啊，或者傾演員，好多地方我哋其實唔係好方便，係即係拍唔到嘅。咁所以呢個諗法就取消咗啦。咁但係即係話確實係真係需要時間去跟咯，先至可以比較仔細啲去將佢嘅故事講出嚟。咁你冇咗嗰個計劃，即係你等唔到佢開下一套戲啦。咁你點樣決定就係話我哋要完成呢個拍攝咧？其實有少少都係阿 Ann 導演幫我決定嘅。點解咁講咧？因為頭先講啦，即係譬如中間嗰啲訪問啊、採訪都花咗好長時間。咁特別係成日一得閒就打電話約佢出嚟飲咖啡咁。咁咧整下佢都覺得你根本都唔係想約我出去飲咖啡，你根本就想做訪問。咁不過即係佢又唔好意思推我，咁所以佢又成日都好啦，同你又出嚟啦咁。咁就直至有一次咧，就係我哋約咗去睇佢一個朋友畫展。咁咧我就習慣咗，即係有時一坐低我就又冇理都開住部機咁。咁我又開咗部機，跟住又開始喺度傾偈，因為佢朋友未到，即係我哋早咗去。咁傾下，佢發覺咦，原來你開咗部機拍緊㗎喎。咁佢突然間 aware 就話即係我同你講緊好多話題，其實都未必，即係唔係全部係適合觀眾聽㗎喎。即係有啲嘢我係諗住對一個朋友講，但係原來你當時係以一個導演身份開住個鏡頭嚟拍住我嘅。咁佢覺得即係朋友之間，如果佢講每一句説話都要 scan 過呢一句説話，究竟係同得你講定係唔同得你講？同鏡頭講定係同個朋友講咧？即係咁對佢嚟講，佢覺得好辛苦啊！佢即係我諗去到一個位，佢係覺得喂唔得喎，即係你咁樣再拍落去就冇朋友做噶咯。因為我冇辦法，即係每一刻，即係每一句説話之前都諗得清清楚楚。咁佢覺得好攰啊！咁當時佢就開心見誠咁講話不如咁啦，我哋拍埋今日之後，我哋再拍多一次，你嚟我屋企拍多一次，即係我一天嘅生活，即係由朝到晚。咁同埋如果你覺得有咩問題未問得清楚咧，就我哋不如好地坐低，即係再做一個 interview。咁就完咗呢次你個紀錄片嘅拍攝啦，好嘛？咁其實係佢提出嘅。咁我都係冇得話唔得嘅，其實。咁但係我覺得都差唔多，其實即係佢嘅 concern，我自己好理解同埋好明白嘅。係。咁你有冇一啲遺憾就係你冇拍到一啲嘢，即係你係冇捕捉到嘅咧？其實好笑嘅，即係後嚟佢自己都即係睇翻個 rough cut 嘅時候，都同我講話我覺得你拍我嗰啲發脾氣唔夠多喎。我覺得你拍我嗰啲即係有時喺工作上同工作上嘅伙伴嘅衝突唔夠多。咁我話我已經盡拍㗎啦。咁但係因為譬如我依家其實喺個紀錄片度都有拍到係發脾氣嘅。係嗰場係有個 part 2㗎嘛，我記得。係啦，咁但係因為係咯，即係當其實佢又唔係真係成日發脾氣嘅，所以即係嗰次都算係唯一一次比較即係大嘅一次啦。咁但係主要都係因為其實佢好多時候發脾氣，主要都因為喺現場佢覺得啲演員情緒 ready 去做戲啦。咁突然間有好多比較客觀嘅因素而影響到演員表現咧，佢就會好急啊個人。咁嗰次佢都係因為一啲其他啲臨時演員嘅場面調度，咁影響到演員表現。咁佢好急，咁就發到好大脾氣，咁就話我唔拍啦，你哋拍啦。咁就跟住向咗個河邊行咗開去。咁但係本來我嗰時係揸住相機拍緊嘅，咁但係因為佢好似好嬲咁，大家就話你快啲去安慰下導演啦，你快啲去睇下導演啦。咁我就好啦，咁佢行即係跟住佢尾行去個河邊嗰度。咁嗰陣時我都喺度諗緊，好唔好 set 咗部機拍住行埋去咧？但第一我自己唔想出鏡啦，第二即係佢係真係好嬲嘅，即係都好想快啲可以令到佢 calm down一啲。
咁於是乎我就熄咗部機，就即係行埋去拍佢膊頭，諗住點知未去到拍佢膊頭咧，就見到佢突然間咧就好嬲咁揸住個拍戲嗰啲對講機咧，一下就抌咗落個水嗰度。咁我係睇住個對講機係咚一聲跌咗落個水度，然之後啲水嗰啲漣漪咧慢慢散出嚟咁我心就哎呀，如果拍咗就好啦。咁但係冇得拍，即係你冇辦法，因為嗰陣時即係又得我一個人現場得我一個人啦，咁就冇即係冇得話邊個你幫我開完部機即係拍埋，咁就即係依家講翻嚟，即係而家講翻轉頭好似有啲可惜咁啦。咁但係即係喺嗰一刻其實冇辦法嘅，即係你作為一個又同時係朋友，同時又係導演，即係你只能夠取捨咯。咁呢3年幾唔係一腳踢自己一個拍晒，即係你係有幾個助手㗎？其實我哋係一個3個人嘅創作小組嚟嘅。咁另外2位同事咧，一個叫 Eva， 一個叫潘潘，其實都係明月幾時有嘅劇組嚟嘅。咁潘潘甚至乎係黃金時代嘅時候已經認識。咁同埋佢哋就係話細細個就好中意睇港產片，同埋同時都好中意許鞍華導演嘅。咁對，甚至乎佢可能對許導演嘅了解比我更加深都唔出奇。咁所以喺成個合作過程咧，大家互相即係好多嘅溝通，同埋好多嘅互相嘅交流意見啦，同埋好多互補不足啦。即係譬如Eva 可能比較剪接上強啲嘅，咁潘潘可能係喺啲資料搜集或者喺個諗嗰個概念上，我哋大家比較多啲溝通嘅。咁我就可能喺個拍攝上，同埋喺整體個概念上，即係大家都有唔同方向，咁樣即係互相碰撞咯。咁所以成個過程就主要係我哋3個人，同埋點解係一個 mini crew 咧？我自己好想咧特別係嗰啲屋企裏邊嘅訪問咧，係我想有一個比較 close 啲嘅感覺，即係好似同朋友傾緊偈咁。即係我唔係好想原來佢喺度傾緊偈嘅時候咧，係有一啲佢唔識嘅 camera crew 啊、燈光師啊或者收音師喺側邊望住佢，即係咁佢好似即係比較，我想佢比較放鬆啲。即係譬如我哋嗰啲喺室內拍攝嗰啲咧，就係我哋3個人。咁我哋3個都係真係同佢好熟，同埋私底下咩都傾嘅。咁所以希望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就係話就算嗰啲喺屋企裏邊好比較close 啲嘅訪問，係好似同朋友傾緊偈咁，就最好唔好感覺到好似有一隊攝製隊喺度拍緊咁。咁呢度除咗用訪問之外，同埋即係導演嘅訪問同其他電影人嘅訪問之外，你都要用許導演嘅電影片段同埋一啲 animation 去講呢個故仔。點解會用呢一個 technique 嘅咧？第一咧就係因為我如果有睇過紀錄片嘅朋友咧，都睇到即係基本上我哋由導演嘅出生同埋成長一路去講到即係佢點樣對香港電影工業一齊即係有啲咩影響咁。咁但係我哋唔知點解咧，即係冇辦法好似外國嗰啲朋友咁咧。以前有好多嗰啲超8米釐嘅短片啊，或者即係 home movie 係咧，好多 home movie， 或者甚至乎佢哋Ann 以前喺電視台咧係用菲林拍攝噶嘛，即係同埋因為以前又唔係咁流行 making of 啦，我哋冇辦法揾到即係佢後生時期嘅一啲視頻嘅素材。咁啱咧，即係我哋喺 study Ann 嘅作品嘅時候咧，發覺佢好多作品其實正就係佢自己嘅成長嚟，即係譬如佢同佢媽咪嘅關係啊，譬如佢細個啊，譬如佢點睇當時嘅社會環境啊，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其實都同佢嘅生活係息息相關嘅。咁正即係我哋就有一個諗法，就不如用佢嘅電影嘅片段嚟串聯翻佢嘅生活啦，佢嘅成長啦，佢同香港電影或者佢同香港嘅關係啦。咁即係都試咗好耐㗎。咁結果就係我諗依家喺電影裏邊呈現到嗰個即係話用佢嘅電影片段嚟講故事嘅一個方法啦。咁至於你話animation 咧，就主要亦都係因為佢嗰 part 咧，其實主要係用咗喺佢細個啦。即係佢細個一啲成長，當中有啲係趣事嚟嘅，有一啲係即係佢同佢爸爸喺澳門翻嚟香港嘅，即係嗰個情景咁，亦都係我冇辦法係
用一啲人哋嘅視頻或者人哋嘅片段嚟到去講呢樣嘢。咁因為佢係頭先講，因為有啲係趣事啦。咁我覺得用一個動畫嘅形式都適合嘅，即係好似可能可以令到觀眾比較大嘅共鳴咁咯。咁嗰啲電影片段，即係之前都問過，就係80、90年代嘅戲，都嗰啲版權都可以幾亂下嘅。咁其實攞嗰啲片段難唔難咧？係啊，其實都花咗好多時間啦。首先因為就係每一部片嘅片主都唔同嘅。咁有一啲片主甚至乎已經係轉咗幾手，即係當時嘅片主要賣咗俾另一個片主，另一個片主又再賣咗俾另一個片主。咁我哋都花咗好多時間係去，首先係揾翻晒啲片主先啦。咁然之後就有啲係聯絡到嘅，即係譬如比較近一啲，譬如男人40啊，或者桃姐啊，呢有好多比較即係近啲嘅，即刻就聯絡到，同埋佢哋都好好甚至乎譬如撞到正阿芳芳姐啊，即係都好一聯絡到，然之後一接觸到我哋一問佢咧，佢就好啊，冇問題咁。咁但係有一啲咧就好輾轉都揾唔到個片主係邊個，同埋揾到咧，我哋話想用呢片段咧，佢唔係好理我哋。咁都所以係其實係花咗好長時間咯，係啊。咁套戲裏邊都有好多唔同電影人嘅訪問啦，邊一個係背後嘅故事係最即係邊一個最難揾嘅咧？其實我諗，因為我覺得好好彩嘅，其實大家一聽到阿 Ann 咧，即係話我想做一個關於個阿 Ann 嘅紀錄片咧，大家都好幫忙嘅。咁即係你話好難又冇乜特別好難。咁但係咧，即係譬如芳芳姐啦，芳芳姐係比較難聯絡啲嘅，因為佢唔用電話嘅。即係佢唔係幾用電話嘅，咁咧佢係要 send email 通訊嘅，咁同埋佢好似係夜晚先至覆你嘅，即係有時我見佢覆翻我啲 email 咧係半夜凌晨3、4點啊，或者4、5點咁你日頭問佢咧就可能要到第二日先覆你啊咁同埋要寫咯，即係要寫得好清楚，因為同埋啱啱 send 俾佢嘅時候咧，因為阿芳芳姐覆翻我嗰個中文嘅 email 咧，佢啲中文程度係好好嘅，同埋係好 proper， 即係好正統。好似我哋細個上國文堂嗰啲書嘅，即係你好個你字有個心字喺下邊嗰啲咧。咁搞到我都每一次覆翻電郵俾佢，我都要揾人 check 過晒。哇！呢個夠唔夠正統，夠唔夠得體先至可以覆翻俾佢啊？咁另外就劉德華啦，我覺得劉德華都好好，因為劉德華啱啱開始應承咗我哋做呢個訪問咧。但係好唔好彩，冇幾耐之後，佢喺有一次拍廣告嘅時候就跌傷咗，咁就都幾嚴重。咁當然要取消啦，個訪問。咁但係因為我哋拍咗好耐啊，咁差唔多隔咗1年多之後咧，咁我睇即係新聞，咦佢好似好翻啲咯，好似開始即係休養得幾好咁我又即管好大膽咁問下佢公司話，我哋仲未拍完啊！如果阿劉生 OK， 你估仲可唔可以做咧呢個訪問咁佢又即刻覆翻我哋，就又應承咗做咁，所以我諗真係因為大家聽到 Ann 都好幫忙咯，即係喺呢件事上面。咁你都同許導演都合咗20年，第一套戲好似係《男人40》。係。咁喺今次呢個過程有冇學到一啲你呢20年冇聽過嘅，即係第一次發現嘅嘢咧？其實我諗係即係一路以嚟佢俾我嘅印象都係即係都係好專注喺佢嗰個電影工作入邊，即係佢做每樣嘢都好投入啊，即係好親力親為。我記得我哋喺拍《黃金時代》喺大陸。即係一個穿州過省，佢不停去啲唔同地方。好多時睇景嘅時候，佢永遠都行得最快嗰個嚟。即係成班人跟住佢後邊咧，佢係一支箭咁飆咗前邊嘅。咁同埋咧，即係到依家，我成日都講即係話好少見到導演係會將成部戲所有每一場都畫晒分鏡頭。即係嗰場點拍，用咩鏡頭，機器點樣擺，啲燈喺邊度，即係佢會全部畫晒嘅。即係佢每一部戲嗰沓分鏡嘅 looks 都好厚，我諗起碼，尤其是黃金時代。咁呢樣嘢都係我覺得非常，即係香港電影導演裏面比較少見嘅。咁
即係佢嗰種對電影嘅投入係我好想透過呢個紀錄片係話俾其他觀眾知道嘅。咁但係你未見過嘅嘢，即係喺訪問嗰度有冇見到一啲聽到啲新嘅嘢？我反而有少少 surprise， 即係好多人睇完咧就話啊，估唔到佢咁可愛嘅，估唔到佢咁女仔嘅。因為可能因為我另外兩個同事係女仔啦，咁有時可能有啲情況訪問我，或者我唔喺度都唔出奇嘅。咁佢哋可能傾得比較開心啲，即係有時甚至乎會傾整容啊，或者佢哋會拍 selfie 加翻啲星星啊，即係有時會即係嗰種少女心就喺嗰啲地方出咗嚟啊！即係可能大家喺睇嘅紀錄片嗰時，即係冇諗到 Anne 有呢一面咯嚇。咁呢個問題就其實每次見你一次都要問一次嘅，但係就睇下有冇 update 先。許導演睇咗套戲未啊？佢終於睇咗啦。哦，係咩？佢終於睇咗。咁係啦，即係之前因為好多觀眾都唔知道原來許導演未睇過部戲嘅。咁我喺啱啱初剪完嘅時候咧，就俾許導演睇過。咁佢就睇咗 rough cut 咧，佢就話啊都 OK 啊，估唔到你用啲電影片段嚟串聯，即係佢覺得都幾順。同埋咧，佢話佢以前好怕喺大幕見到佢自己咁大個樣嘅，咁大個頭，佢好驚嘅。咁所以佢話我睇完呢次你唔好再叫我睇啦。咁所以我哋喺舊年電影節做首映嘅時候咧，嗌咗佢嚟睇。佢本來係諗住入去睇嘅。臨入去睇之前，佢見到咁多觀眾，佢話都係唔好啦，就咁睇完之後，你個個望隻眼望住我唔知點算。咁所以佢做完嗰個首映嗰個 hi， 即係 say hi 個，即係同觀眾打招呼之後，佢就走咗，就冇睇。咁直至我知道佢應該係上個月啦，即係終於啱啱睇咗啦。佢話即係佢覺得 OK 嘅，佢覺得比佢想象中好啲。咁即係佢有少少 comment，佢就如果呢度我就可能會咁剪啦咁即係我哋都有討論過嘅，係即係始終都係一個導演嘅心態去睇翻自己。係啊。但係佢入戲院睇嘅。佢入戲院睇係啊，佢自己買飛入戲院睇嘅。另外一個問題我都問過多次，但係我想改嗰個問題就係之前我問過就係話你最中意許鞍華邊套戲咁，但係今次我想問你。同許鞍華合作咁多套戲，邊一次係最難忘嘅咧，或者最特別嘅咧？我記得我之前答你就我最中意係《投奔怒海》啊，其實唔止嘅，即係桃姐啊，或者鹽蝦的後現代我都好中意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最深印象咧，就一定係《男人40》㗎，因為係第一次同佢合作，同埋即係我嗰個作為一個美術指導同一個導演嗰個溝通咧，嗰個經驗係令我好深印象嘅，因為即係我哋通常都會每一次合作都會同導演傾下呢部戲個通係點樣啊，即係個色調或者咩個美術你想咩風格咁。我記得佢就同我講話我呢部戲咧，我好想拍出木棉樹嘅感覺咁。咩叫木棉樹感覺咧？就係木棉樹英文咧叫flame of the forest， 即係喺森林裏邊有一個火焰咁佢話我帶你去睇下，即係原來咧《男人40》有個主景咧就係香港仔工業中學，咁佢出邊咧就有一棵好大棵木棉樹喺個馬路中間嚟。咁我哋一睇我就明啦，因為佢話一定要趕3月之前拍，因為係仲係最盛放嘅時候可以拍到嗰個感覺。咁嗰棵樹咧就係好大棵綠色嘅樹，然之後有啲好火紅色嘅花咁正就好代表到《男人40》裏邊，即係綠色就代表咗張學友，即係一個好溫文爾雅嘅老師，即係好沉靜咁，好似咁。然之後林家欣就係嗰個好刺激、好充滿挑逗嗰種火紅色嘅感覺。咁因為我一睇嗰棵樹我就原來跟住嗰兩個人就可以投入咗落去個色調，可以將嗰個角色更加發揮出嚟。咁即係呢個經驗係令我好深印象嘅，即係一個導演話俾你聽，佢想去部戲個調子或者個風格係點樣，即係透過一個場景或者透過啲意象嚟同你溝通。咁係好難得嘅。咁之前你都講過話套戲其實係關於香港電影同許導演一齊嘅成長啦。咁套戲裏邊許導演都講咗，就係話佢想幫香港電影做啲嘢。咁你自己點睇香港電影嘅將來咧？
其實咧呢特別係今年咧，好似好多人都喺度談論緊香港電影嘅將來咁樣嘅。我自己就覺得幾興奮嘅，因為今年咧反而係我自己入行呢咁多年裏邊咧，差唔多係可以講得話係見到最多新導演同埋最多非主流電影題材嘅電影出現。即係可能某程度上，即係某一個角度話商業票房可能唔係幾好咁，但係同時間多咗好多新導演啦，同時間多咗好多雖然係可能製作上比較細，但係一啲我哋以前比較少見嘅電影題材嘅電影都可以有機會喺電影院度睇到咁，我覺得呢個氣氛幾好喎，即係有少少好似以前即係阿 N 佢哋新浪潮嗰陣時咁，即係有少少百花齊放咁，好多新人出緊嚟咁，我自己覺得幾興奮。咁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自己係一個新導演，同埋你都同好多唔同導演合作過啦。咁你自己覺得一個新導演需要有啲乜嘢令佢可以喺香港電影圈生存咧？我覺得阿 N 可以真係俾到一個好積極嘅刺激作用，即係你睇下佢咁多年嘅創作咧，其實所涵蓋嘅風格或者主題真係好多樣化。咁我覺得作為一個新導演，真係可以嘗試唔好框死自己喺某一種類型或者某一種風格咯，即係可以嘗試多啲唔同嘅題材咯。同埋最重要要搞清楚一樣嘢就係你究竟想講乜嘢？即係你透過呢部戲，你想帶出一個咩主題，或者你想觀眾去關心一啲乜嘢？即係你自己要搞清楚啦，就唔好話俾嗰個風格嚟到限制咗你。即係我想好有型，我想好畫面好靚咁。即係我覺得呢啲都唔係最重要咯。即係你究竟想講乜嘢先最重要。So that's all we have time for today. I want to thank Lim Chung for talking to us today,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